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咧關於冷針嘅唔同牌子啦。咁呢度全部咧都係我儲咗好多年噶啦，有唔同嘅牌子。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，究竟唔同嘅針有啲乜嘢唔同嘅用法啦，同埋咧唔同嘅牌子究竟織啲乜嘢會比較好啦。咁呢一條片咧純粹就係我個人分享嘅。呢啲全部針咧都冇 sponsor 嘅，係我自己真金白銀咁買翻嚟嘅。咁首先咧，我想講咧，當初我自己最開頭用嘅咧，就會係呢一個 Adit 嘅蛇針啦。咁其實咧，每隻牌子咧，佢都有好多唔同款嘅針嘅。例如咧，有係織物噶啦。咁一般咧，織物嘅針咧就會係比較短啦，織物啊織袖嘅，咁咧佢就會係好短啦。咁我亦都有買咗唔同嘅款翻嚟試嘅，呢一對咧就會係一邊短一邊長嘅，係啦，你會睇到啦。佢個尺寸咧就會係一邊咧係45mm，一邊係7mm嘅長度。咁當你咧織起嘢上嚟咧，其實係真係感覺咧係會就手啲嘅。以前好多年前咧，我就會係用呢一啲係呢個係幾多 cm 咧？12.5cm。呢啲係會長身啲嘅。咁呢啲就係最傳統會用嘅鋼針啦，就係會比較個針咧係長身嘅。咁其實咧，Addi 咧係一個德國嘅牌子，佢咧都好好織嘅。咁但係咧，當我越織越多嘢嘅時候咧，就發現咧，你係需要配備一啲唔同尺寸嘅針咧，咁你先會可以咧隨時方便你可以織到唔同嘅嘢啦。咁我亦都有試過買一啲係方針嘅短針，咁咧呢啲咧就會係可以攞嚟織衫袖啊，或者甚至乎咧有時咧再短啲嘅頸巾，咁都可以用得到嘅。你會見到咧，佢有啲好特別嘅紋啦。咁方針個好處咧，就係咧，當你有時織一啲好幼，例如好似 mohair 咁樣嘅質地嘅冷嘅時候咧，佢亦都係會特別順滑嘅。所以咧，我就咧買咗一套，呢一套咧係 Knit Pro 嘅方針。咁當佢咧織起 mohair 嘅時候咧，係真係特別好用噶，我覺得。咁但係因為呢一套咧都係屬於長嘅針啦，咁我自己個人咧就會偏愛一啲短身啲嘅針，咁我就覺得好揸手啲嘅。不過咧，對於新手嚟講咧，就可能咧長針咧，即係長身少少嘅咧，就會比較容易控制啲。咁至於我話方針織 mohair 嘅材料咧，就真係好似呢啲咁幼嘅 lana。咁你織上去嘅時候咧，佢係真係比較好推同埋順手嘅。但係咧，有一度唔好咧，就係當你如果用呢啲可以換針繩啊，換針繩嘅針嘅時候咧，你會發現咧，其實呢個位咧係會有好輕呢一款嘅方針啊嚇，係會有好輕微呢度會有少少棘咯。咁但係當你推順咗之後咧，佢又 OK 嘅。咁例如咧，我而家試織幾針俾大家睇啦。咁咧，佢都係會好順滑咁樣可以推到啲冷出嚟咯。咁佢都係好順嘅，其實。跟住我係
大家可以睇到咧，係可以好容易咁就可以將每一條好幼細嘅毛 hair 咧就可以織到啦。咁佢個用法咧就會係咁嘅。咁每對針啦，嗱，假如呢個啦，佢就會有一對原裝就會有呢啲咁嘅針繩巾啦。咁另外咧就仲會有多數有幾 set 呢啲咁嘅扣同埋呢個我嚟上實個針繩嘅 clip 啦。咁用法咧就會係攞咗出嚟之後咧，然後咧我哋就將佢轉完落去之後咧，就再攞呢一個鐵線咧，sorry，呢個係屬於扣。咁咧，佢呢個位咧有一個好細嘅窿啦，然之後你就將佢篤落去之後咧，就將佢擰一擰，轉實佢。咁咧佢就好實噶啦，就到你解開嘅時候咧一樣啦，又係咧將佢篤落去，然之後扭翻鬆佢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呢套係我印象中應該係我第一 set 買嘅套裝針咯。咁就佢都織咗好幾件 mohair 嘅衫噶啦，遲啲我亦都會再拍片分享啦。咁然後之後，如果 nipple 嘅咧，鋼針咧，我真係有好幾套嘅，就係分別有呢一套係短嘅鋼針啦。咁佢嗰個針頭咧，即係金屬鋼咁樣啦。咁織起嘅時候咧，其實佢係有少少鏗鏗聲嘅。咁所以咧，當你用佢嘅時候，有啲人咧就唔係好中意呢啲聲啦。所以之後咧，我亦都買咗一套係木嘅，咁就係呢套啦。可以俾個全鏡大家睇下。咁佢有啲咩咧？有針號咧，就係由呢一個3.5開始啦，4、4.5、5、5.56，跟住咧就去到7、8、9、10同12。然之後咧，佢亦都係，不過咧，因為咧，通常咧呢啲咁嘅短木針咧，佢都係貨你織就多噶，咁所以咧佢就好少會配啲咁長嘅繩俾你嘅。咁呢條咧係120嘅，120 cm 咧就通常攞嚟織披肩。咁如果你織衫嘅話咧，由底到上織衫咧60到80都 OK 嘅。咁睇翻你自己本身嘅 size 啦。咁我咧就通常40、60、80、100、120，我都會每樣配一條咯。咁久而久之咧，最常用嘅咧，你就會發現係60啦。咁我本身就最中意織衫嘅。咁40嗰啲咧都有機會用到嘅。咁但係其實120咧就係好少用到，除非咧你真係織一啲好大條嘅披肩。就算你要織嗰啲 top and down，即係由領口開始織落嚟嗰啲衫咧，都唔需要用到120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咧，可以暫時未有需要咧，就唔需要專登去配住咯。最常用嘅咧就會係60同80嘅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佢呢度咧有個好處就係有埋支筆啦，同埋佢呢度咧係呢一 set 針咧係有一個架咧係可以俾你咁樣扣起身之後咧，你就可以攞嚟睇圖紙啊。咁因為咧，我咧就中意係用日本圖解嘅。咁有時你嗰啲圖解咧，你就可以咧將佢磁石咁樣，即係你企呢個 stand 係咁樣企咗啦。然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將佢咧磁石咁樣，我睇下有冇圖紙先。呢張係英文嘅，但係 OK。咁你可以咧3粒磁石就喺底啦。然後咧，你就會擺張紙上去咧，咁咧就可以黐住佢咧，就可以睇到去到邊一行，咁你就褪啦，就係有呢個好方便啦，呢一套針。咁另外咧，由於咧我都會織襪嘅關係啦，咁所以咧我亦都有一套係
短嘅直針。短直針咧就係兩頭嘅，兩頭針嚟嘅。咁通常咧就係攞嚟織襪啦，織襪啊，織衫袖，咁都會有機會用到咯。咁咧佢就一 set 咧就係有1、2、3、4、5、6副，每副咧就有5支針，係啦。咁因為咧上次啲 set 4mm 咧，我係俾人哋偷咗啊！俾人哋喺我個孭個背囊出街啦，跟住咧喺我個背囊度之後一抽，咁佢就抽咗我袋拉。咁嗰次咧，我就係帶咗呢1-2支 4mm 出去，諗住織呢一個 Sylvie Scarf 嘅時候咧，就好唔開心啦，俾佢偷咗支針。咁我就攞咗另外一個牌子嘅針嚟頂替住先。咁我諗我遲啲都會補翻一 set 嘅，係啦。咁呢套咧，我覺得都幾好用嘅，同埋價錢又比較經濟啲，就係可以攞嚟織袖啊、織襪啊，咁都 OK 嘅。咁咧講我自己最中意嗰套針咧，就莫過於呢一個 CHAGU， 係啦。呢一套咧係特別細同特別幼嘅，咁佢裏邊咧就會係本身呢個係其他，咁佢裏邊咧本身咧就會係有啲咩咧？有呢一個針嘅領啦，等你可以上實佢啦，然後咧亦都係有呢啲黐邊咁樣啦，等你可以轉實佢嘅。係啦，咁有呢啲好靚嘅 marker 啦，不過呢啲款我自己就少用啲嘅。咁另外有啲黐邊啦，呢一個咧就係當你要拆呢一支針落嚟嘅時候咧，而你又唔想你穿喺上高嘅冷甩出嚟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將佢轉落去套實佢嘅。咁就可以令到咧，佢幫你封咗呢個口，咁你個抽冷咧就可以繼續喺嗰個線上高，就唔會甩啦。咁佢咧好貼心㗎，因為其實呢啲頭咧，不過嗱，我自己暫時嚟講就未試過用爛嘅，極其量咧我係試過用斷過木針嘅啫。咁呢啲鋼針就好難壞嘅，即係佢個好處就係佢好襟用。咁我本身都係中意用鋼針多嘅，同埋咧最主要就睇下你織啲乜嘢材質嘅，即係織啲乜嘢冷啊、線啊、棉啊、mohair 啊，就用啲乜嘢咯。咁呢套針咧其實係好得意、好靚嘅。但係咧，佢嘅針號咧就偏細啊！我通常咧就攞嚟織公仔啦，好細隻嗰啲公仔，而家好興嘅，好似個手掌咁樣一半咁大嘅啫。咁然後咧，佢一樣啦，又係咧total 係10對針啦，咁又係啦，每個針號咧有兩對，然後咧佢又係有長有短，咁通常普遍咧都係會一邊係短一邊係長咁樣嚟到織啦，咁又係會比較舒服啲嘅揸喺上手。咁佢個針嘅 size 咧就係由2mm 去到3.25啦，就2mm、2.25、2.5、2.75、3.25。咁另外咧呢一套係紅色啦，有一套咧係藍色咧，咁個針號 size 就大啲。咁但係基於咧我已經有 Knit Pro 啦，呢一套鋼針啦，又有 Knit Pro 嘅竹針啦，而且咧最近咧我亦都買咗另外一套嘅針，咁所以咧我就冇再買佢嘅針啦。但係如果有一日我發現我有需要用到嘅話咧，咁我都會揀翻呢一個牌子嘅針嚟到去買嘅，因為我覺得佢鋼水比較好啦。另外咧，佢織起上嚟咧，佢個位咧係唔會棘線啦。
咁之後咧，我就想講埋呢一套亦都係Knit Pro 嘅，但係咧佢咧同呢套唔同咧，就係佢長身啲，咁所以咧我有時咧亦都會咧將佢一頭長一頭短咁樣駁埋佢嚟用嘅，咁織起身咧又係好舒服嘅。咁如果新手嚟講咧，中意想試下佢嗰個質感啊，同埋咧買 set 針咧，咁我覺得咧呢兩套咧係比較經濟實惠啲嘅，咁即不妨都可以試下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經濟容許嘅，而你又想買鋼針嘅，咁我覺得咧Charcoal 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啦。另外，如果你話我唔中意嗰啲鏗鏗聲喎，咁我想買木針喎，咁Knit Pro 亦都係有出到呢一個木針啦，價錢咧亦都係 OK 嘅。咁最近咧，我就另外又買咗一套針。咁呢一套針咧，我純粹咧一嚟係俾佢嘅顏色吸引啦，二嚟咧其實我都係仲有針號係未齊，所以想補啦。咁而呢一套咧就係 Look 嘅 Licky 應該係 Lick 係啦，Licky 嘅套裝針。咁佢個顏色咧就係好靚嘅，好似彩虹顏色咁嘅。咁織起身咧，亦都係好順滑啦。咁一樣啦，因為佢係短針啦，所以咧佢配嘅圈，即係佢嗰個線咧，亦都係唔會太長噶，20-40度啦。亦都係有配埋一啲配件喺入邊，就係又係呢一支可以幫你擰實個針頭噶啦。另外咧，又會有啲針繩啦，有一啲幫你 lock 住啲啦，唔好跣出嚟嘅扣啦。咁然後咧，佢織起身咧，其實係好 smooth 嘅。佢嘅好處咧，就係佢會比起 Knit Pro 輕身，咁織起上嚟其實就真係好似冇嘢咁樣嘅。嗱，而家咧我呢度手頭上又係有嘢織緊啦，就用緊呢一個牌子嘅針織嘅。咁咧我可以試織幾針俾大家睇啦。咁咧就係佢都好順滑嘅，同埋咧織嘅時候咧，你係唔會聽到佢有聲咯。如果你鋼針織上去咧，有時你一接觸佢個面咧，就會聽到啲鏗鏗聲嘅。同埋咧，佢係真係超輕嘅，佢比起 Knit Pro 咧係輕身啲嘅，就算同 size 咧，佢都係比較輕身嘅。咁就係咁樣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就係想講埋咧，佢亦都一樣係有得額外再配一啲長針繩啦。咁我呢一個咧就配咗條60cm 嘅，就24寸，咁就係可以我嚟夠織衫啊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呢個應該係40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分享咧就到呢度啦。其實鈎針咧我都想大家分享嘅，不過咧鈎針咧我自己就情有獨鍾某一個牌子，咁所以咧極其量分享嘅話咧都會係分享佢唔同系列嘅鈎針咯。咁希望大家鍾意我呢一條影片啦，拜拜。